咁其實真正嘅低音咧，就真係就有24個啦。咁但係咧即係低音，其實我哋就係計七個音嘅啫。咁其他嘅低音咧，佢係愛嚟輔助啲高音嘅字，可以大家拼到。即係例如係啲乜嘢咧？好似過繼咁樣啦，我哋有5個聲噶嘛。過繼係中音字，佢可以拼晒5聲噶。例如係咩咧？好似過啊，點讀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加過啊架，咁第一個音係架，第二個咧低音就係加架，高音咧加加係啦。咁跟住仲有一個咧，佢哋係假係啦，同埋加咁樣樣嘅。總之過計咧係可以拼晒呢5個音，但係如果係高音字咧，佢拼唔到晒呢5個音噶，因為咧佢一嚟就已經係最高音啦。好似可啊卡，已經一嚟到最高音係啦。咁其實佢冇得再高咯，佢只可以低2格咯。我哋人嘅聲去唔到再高音啲，咁所以咧唔知點解泰文佢好得意喎，佢會特登做一個字去做低音。OK。咁所以咧佢哋有可啊卡，亦都會有 call 啊卡咯。佢咁樣叫一個 pattern 就可以拼晒啱啱嗰個假假假假假，咁佢就係卡卡卡卡卡咁樣。嗯，咁中間咧佢會有一個音係會重複咗嘅，因為高音字可以拼到3個嘛，低音可以拼到3個，但我哋得5個音噶嘛，佢中間會有一個係會重複咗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泰文我自己覺得啊嚇最難嘅地方，因為有陣時點解寫泰文咁難咧？就係因為咁佢用高音嗰個定用低音嗰個咧，都咁啱同一個音，因為我哋拼音文字嚟噶嘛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覺得係讀同埋寫係兩樣嘢咯。寫嘅時候係真係要記咯，記個字點拼咯。但係如果我讀嘅時候，我就好簡單，我就係 read 咯。係啊，咁你要知道話你自己係想學寫，定係我淨係學睇已經 OK。如果你就係覺得我學 reading 已經 OK 啦，咁其實就係20堂就一定搞掂㗎啦，因為冇乜都係以幾個咩拼嚟拼去嘅嘢嚟嘅啫嘛，都係。但係如果學寫就唔同啦，你就直情係第一低溫已經知道記得呢個字係用呢一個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同音字啊嘛。我覺得呢個係泰文最難嘅，真係太多啦。佢個已經有3個音啦，咁有陣時都唔記得咗用邊一個音先係。即係我可唔可以咁理解，就係話佢，譬如話嗰個嘅音就係有高音嘅、中音嘅同低音嘅咁樣係解啊？哦，咁跟住佢就為咗就某個字嘅讀音，就可能做咗一個低音嘅嘅出嚟，就讀嗰個音。係啦係啦，佢就係會要咁樣去哦，分，所以變咗好似哇好多個咁樣咯。但係其實啲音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喎，仲少過英文。如果真係音啊，係啊，仲少過英文，但係佢就會好多個呢啲咯。咁好啦，咁而家明少少咁樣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我哋依3個我哋都係讀 call 啊嘛，嗯嗯，依3個都係讀 call 啊嘛，call 快 call 困 call 甩行都係讀 call，但係呢個已經冇咗啦，所以咁佢嘅高音知唔知係邊個？call 嘅高音，嗰個 call 嘅高音喎 call ，call 係可啦，即係所以佢嘅高音係可契同埋可哦括咯，哦，呢個即係佢哋 pair up 嘅，叫做一組啊。係啦，呢個一組嘅。OK。喂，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係泰國人嘅話咧，佢係唔會咁樣教嘅，因為佢哋有個語感喺度咧，佢哋覺得嘅。但係因為我都係 second language 咁樣學噶嘛，即係我覺得咁樣方法咧，我會容易啲記，同埋容易啲 understand 點解會用呢個字拼音同埋嗰個字拼音咯。嗯，好啦，跟住啦，我胡呢一個佢有冇高音啊？有冇個我呢個音啊？冇噶嘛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低音字，呢個先係第一個低音字，真正嘅低音字呢個。嗯，喂，呢個你 get 唔 get 到啊？呢個咪溝仔係嘛？呢個就係嗯。
即係總之，如果佢嗰個音佢可以，如果升高嘅時候，佢有個泰文字可以 pad 埋一齊嘅話咧，嗰、個唔屬於真係低音字咯，佢只係輔助嗰個字嚟砌到咯。即係好似寫中文咁，中有文好似冇呢啲喎，有冇但係你 get 唔 get 到我有唔同講咩啊？寫法。不過係啊，都係標緊，都係標緊嘅，我都係。唔係，總之你嘅意思係呢度會 pair 到上面啦。總之呢個就 pair 唔到上面咯，係嘛？係係咯，就係咁樣咯。都係咁。係啦，pair 到同埋 pair 唔到。好，咁我哋咁我一係講呢一 part 先。我講咗呢度先。哎呀，點解咁樣嘅咁大嘅？好，跟住我要開 Zoom。我要 share 呢版嘢先。好，咁咧我哋咧其實我哋拼音咧，我哋會有5個聲嘅，即係5個聲音。咁就好似啲樹嘅闊度同埋高度咁樣啦。咁咧就會容易啲，可能我哋去讀啦。好似我啱啱我舉個例就係個啊架架呢個例架，第一個音就係架啦，第二個音就係架架架，加係啦。跟住第三個加，加係啦。第四個再尖啲加。加係啦，第5個就係假加假假假假假咁樣咯，就係呢5個聲。我哋廣東話有9聲噶嘛，我哋泰文就有5聲咯。但係其實都 within 我哋9聲入邊嘅，假假假假假咁樣咯。第一個啊嫁嫁嫁，即係我嫁你嗰個嫁，嫁女嗰個嫁嗰個音。第二個嫁真假嗰個嫁。第三個家就係家庭嗰個家。第四個家即係好似家人係啦家。第5個假假就真係真假嗰個假咯。其實我哋廣東話有呢啲聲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呢5聲加假加加加加加係啦。第一個嫁女個嫁，第二個真假嗰個假啦，第三家庭個家家頓嗰個家，第四家係啦跳嘅再高音啲嘅，短啲。短係啦，棵樹再短啲，再個尖啲噶嘛。加第5咧就係假，即係真假嗰個假，哦，加咁。係啦，同埋高低嗰個。哦，OK。加 OK，加假係啦。好啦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個啊加加加加加假咁樣啦。就呢，如果用個嘅用中音字咧，就全部可以拼到呢5個聲嘅。加助都得㗎，助啊咋咋咋，我哋第一個音係咪冇音電個聲？冇嘅冇嘅，就咁準平。就係咁樣拼聲。加加加加嚇係啦，加加加加加加嗰啲咯，嗰啲音，通常係形聲字先會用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5聲啦。咁如果係高音字可奇嘅話咧，佢第一個音咧就已經去到最尾噶啦。可啊卡係啦，就已經去到嗰個音噶啦。去到最尾嗰個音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度一嚟已經係呢個音啦。可啊卡，如果低音嘅話就係卡，高音就係卡卡卡卡，但係佢就拼唔到第1同埋第4聲咯，拼唔到個卡字出嚟咯，即係嗰個卡拼唔到。咁之前佢哋做字就特登做個 call 快出嚟，就係幫佢嗰2個音咯。咁當佢做 call 快嘅時候，就變咗 call 啊卡係啦，卡 call 啊卡就係呢個音啊嘛。哦，即係佢哋5粒音塞唔到嘅時候，佢就仲揾低音塞落去。係啦，就咁樣 pair up 咯，就有低音嗰即係陣總之呢10個就淨係得3個音，跟住呢個補嗰2個，係咪？唔係呢10個，咁佢咪相對亦都有10個可以同佢一齊 pair up 咯。都有10個。係啊，呢度得7個音啫嘛，但係可以有7個音。係啦，所以佢有10個寫法，得7個音啫嘛。咁係咪有7個音去 pair up 佢？
係咯，即係咁，即係本身高音字呢度佢自己可以得三聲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佢就係三跟住聲。呢個就係補嗰兩聲。係啦，係啦。但係啱啱我咪講話有中間有一個會同佢重複咗，因為呢個都可以補到三聲噶嘛。咁就係呢一個重複咗咯，哦，即係呢一個。其實呢兩個音係一樣噶咯，個卡字，即啊，哦，所以就係喺係佢可以係可啊卡加呢一個符號，亦都會等於呢一個咯。哦，就個讀音就唔一樣啦。咁所以我哋寫嘅時候就係個困難就係唔知究竟用邊一個啦。係因為個音哦係一樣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我覺得呢一個對我嚟講學嘅時候，我覺得係最難咯，反而但係我想，但係咧，亦都我發現。係所以點解泰國人成日寫錯字，成日都 Google 唔到？係咯係咯，佢哋係永遠都 Google 唔到㗎，就想問佢哋，其實佢哋明㗎嘛？即係好似我哋香港人都成日都會寫錯字咁樣咯。係咯，即係我哋都會寫個差唔多音，以為係嗰啲咧，但係原來係錯嘅，唔係正字嚟嘅咁樣。我哋成日寫你過咗嚟未啊？我哋都唔會有個口字邊一個左手邊個左，係啊係啊即係嗰啲左個左右左。係啊，我哋都會係咁咯。所以有陣時佢哋即係可能中意追星咧，因為我有班學生好中意追星，佢哋咪成日 read 啲星嗰啲係啦，即係嗰啲 caption 噶嘛，咪成日都譯唔到，佢哋成日都 cap 出嚟問點解咩意思咩意思，但係其實就係其實好多呢啲問題咯。所以有陣時我就算見到啲泰文我撳，但係泰國人睇會明嘅。就我哋係啊，但係你用 Google 去睇就會咩嚟㗎？ Google 會寫錯晒。個字出嚟。係啦，就好似啱啱你話食咗飯呢啲咩左咩變咗 left 嘅咁樣係啦，eat left rice 咁樣咩嚟㗎？咁樣即係可能呢一啲咯。即係如果你當你 translate 嘅時候，大致上咁啊，我自己對我嚟講就覺得呢一 part 係，但係如果我哋淨係齋讀嘅話，其實又冇乜嘢。你咪照讀嗰個音啊嘛。係啊我，哋讀好啊。係啊，所以讀同埋寫我覺得係兩個世界咯。係，因為而家仲係 basic 咋。如果我哋再學啲深少少嗰啲咧，如果係啲古字嗰啲咧，佢係冇聲調同埋係冇嗰啲響音。啊，係啊，佢淨係得字母，嗰堆仲難寫啊！嗰堆係寫唔到嘅，就係得讀到已經好叻㗎啦。但係咧嗰堆咧我覺得又唔難學嘅原因係因為全部有字典咯。因為你反而古字你可以查字典，你點樣都會揾到個意思，同埋點樣都會揾到個讀音咯。但係反而啲新字咧，就真係佢哋好多新字係啲英文翻譯過去廣東話，而家興韓國有韓文翻譯，嗰啲就真係好難，因為冇 standard 啊嘛，即係個字典未出嘅時候就未有 standard 啦，咁嗰啲就好難咯。但係如果有咗字典，即係字典佢會每年會更新，會 standard 咗咧，咁跟住就 OK 嘅。但係如果冇之前，但係因為都係各有各拼嘅啫，可能我咁樣拼，你咁樣拼，即係我哋每人寫個字，我哋拼音嘅啫嘛，所以我哋可能4個人寫嘅拼出嚟都唔一樣。所以你啱啱你話咩人名啊嗰啲係咪可以拼咧？總之我哋會拼到我讀嗰個音咯。即係好似我讀 Vita，我係讀 Vita 定係 Vida？即係如果我要跟泰國人讀 Vida，咁我就係 War E V。咁其實我可以用我 Vid 㗎，我可以 War E Vid 嘅。但係如果我咁樣寫，可能佢哋又點解個音唔齊？佢會覺得我錯咯。係啦，所以佢哋泰國人學我哋廣東話好準嘅意思就係因為佢哋真係可以，總之教佢嗰個準咧，佢就會講得好準啊嘛。我哋可以 exactly 拼到90%嗰個音。佢哋邊啲拼唔到咧？嗰啲豬用個嘴唇，因為我哋泰國唔用嘴唇讀噶嘛，我哋廣東話我都用嘴唇噶嘛，嗰啲就拼唔到。咩？即係嗰啲要嘟嘴啊，要用個嘴去發音啊，烏啊，係啦，佢嗰啲唔得，因為我哋冇呢個音咯。但係如果唔係其他嗰啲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咩旗咁樣，你咪 call A 機，跟住1點旗咁樣，即係我哋全部可以拼到，即係90%嘅字都可以拼到準咯。得唔得？OK。係啦，咁就變咗咁樣咯。我哋就會咁樣咯。咁但係我哋中間其實我哋重複咗噶嘛。但係通常我哋會用呢一個咁樣咯，只係。但係我哋有時都會用 call 快嗰個咯。係啦。係咪 get 到少少啦？好 get 到少少先啦。呢個要消化㗎。呢一課係要消化。我下次會俾份功課你，再試下消化出嚟，睇下明唔明？好，跟住之後啦，好啦，呢兩個錯橙同埋錯次係同一個音嚟噶嘛？
錯產、錯次都係大家都係一個音錯，係啦。咁佢嘅高音係咩咧？坐我似係啦，啱啦，坐前係啦，你 get 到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坐前係佢嘅高音。好，跟住咧，嗦咧，嗦蘇個高音咧寫數有啊，坐坐傻晒寫啦係啦係啦，鎖蛇、鎖撒啦、鎖尿屎嗰堆。呢一對，OK，咁好啦，跟住藥啦，藥演呢個藥咧，佢冇高音字嘅，你應該冇聽過藥咁呢啲字啊嘛，咁所以呢個就係第二個真正嘅低音字，藥演，同埋藥演之外，仲有一個藥一，都係一樣嘅，都係當佢第二個低音字，得唔得你講？藥好，我已經好似個尾真有把頭。係啦，咁跟住啦，跟住之後啦，呢個托滿托、托潑偷、托他閒，同埋呢個妥托同呢四個音係一樣噶，都係全部都係讀托托托托。托滿托、托潑偷、托他閒同埋托同，呢四個托係一樣嘅，佢嘅高音字係咩啊？托嘅高音字坐妥，咁我哋妥有兩個，記唔記得邊兩個？好淡妥坦同埋妥團。OK，哦，所以你係講緊佢哋係對應緊嘅。我而家你 get 到啦，終於。係啊， OK，好啊，慢咗好多拍喎。好彩唔係落堂嘅時候先 get 唔到。係我聽唔到我嘅。 OK，好啊，有進步啦。唔怪之靜咗咁耐啦。都喺度諗緊。咁中音字啊冇，今次佢自己可以拼晒嘛，總之佢自己佢唔需要有幫助佢咯。自己讀入㗎。係啊，而家因為佢嗰個問題就係佢拼唔到音啊嘛。低係啊先至有出現。啲十分咩個第四個呢個填唔到咁多。嗯，未有，我咪攞一攞。我哋想抄咗先啊。哦，即係你一間好似有教點寫啊？我未教點寫係嘛？即係唔使抄。哦，好啊，唔制啊。聽咗先啦，唔好咩？我乜都唔好寫住搞。係啊，唔好寫住我。明咗先。咁好啦，跟住呢個係 no no nan，有冇高音字噶？冇噶嘛，佢冇個攞咁樣嗰啲音噶嘛。咁所以呢個第依家三冇個個攞字啊，因為高音冇呢個字。高音冇呢個字啊。哦，喺高音裏。咁咪問你高音熟唔熟咯？係啊，哦，OK。係啦。咁咧 no nan 咧 no nan 又會有一個咧，佢又會有一個 no nu 呢個音嘅，所以呢個係一 pair 一齊嘅。好，跟住啦呢個啦，破盼破盼有冇高音啊？火盆。係啦，破潘，係啦，咪一叻啦，就係咁啦，破潘，佢寫錯，咁樣破潘。好，跟住咧，火把。係啦，火化，咪得咯，呢個係啦，就係咁咯。火把。呢個破潘，跟住呢個係啦，火化咁樣咯。咁破潘同埋破沈後係同音字嚟嘅，呢兩個同音，所以都係呢一個高音。好，磨馬磨馬又係自己獨立嘅，所以呢個係第四個。我媽係點解？磨馬隻馬，跟住四個獨立音。係啦，跟住 draw 佢又係自己獨立嘅draw，第五個落呢個都係第六個喎，係啦。咁呢個落練咧就同呢個落住啦一樣音。好，跟住漢 who 咁嘅高音係咩啊？哦。可係啦，妥協。可協係啦，咁樣咯。
OK，咁所以真正係低音字就係紅色字嗰啲。嗯，即係咁你話第六嗰個同呢個係呢個一樣音，一樣音，所以呢個但係都係你嘅第六啦。係啦，都係都係第六。叫第六。係啦係啦，佢兩個一樣音。咁你就會覺得好奇怪啦。咁呢啲嘅高音會點樣拼嘅咧？到時咧，我哋拼音嘅時候，呢一堆紅色嘅字咧，如果要拼高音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加個可協喺前面，個字頭會再加可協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到時拼音會再教，即係真正嘅低音，佢冇高音幫佢噶嘛。咁我哋會加個可協，可協就會幫佢拉長升高咯個音。可唔可以變兩名？例如咧，如果唔例如好似呢個係係啦，呢個摩啊點讀啊？我啱啊，摩啊嘛，即係 money 過嚟嗰個馬啊嘛，係咪？冇啊，嘛係啦。如果我前面加個可協，個可協係唔發聲，但係咧佢就呢一個音會拉長升高，就變咗馬馬 yes 咁樣咯，哦，即係呢個協就係如果就變咗個協就話俾人聽，就呢個係啦，要高音咁樣。呢個就係我哋拼音嘅時候會學嘅 rules 咯。如果個協黐住隔離嗰個，跟住好容易撈亂。所以最難咪拼音，最最難係拆開啲字，因為我哋泰文係冇拆開嘅。係咯，佢寫晒一齊，佢寫晒一齊，其實係用好多時間去拆嗰度咯，但係一拆開就識讀咯。係但係如果佢唔拆開俾你，即係好似因為而家我哋初級全部會拆開，咁你就會覺得好似好易讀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去泰國嘅時候，佢係唔拆噶嘛，係啊係啊，呢啲就係唔拆嗰啲。呢啲就係唔拆，咁你就會要分嘅時候就係分咯。我哋就要挑戰呢個唔拆嘅，唔睇下面嗰要啊要啊要挑，唔係要挑戰係用隻眼已經要識拆咯。即係一望嘅時候你就知道邊個字邊個字。我覺得咁樣先叫做真係識咯。但係如果你仲用隻手要界開啊，要咁樣讀咧，即係啲小朋友嗰時讀 A B C D 嗰啲咧，寫字格一格嗰啲都未叫做真係識咯。但係呢個係一個過程㗎嘛，即係咁樣嘅時候，指住嘅時候一定要啦，你都要用支筆咁樣自己界開㗎。係啊，但係可以講就係、當你讀唔到就通常都係界開界嘅時候錯咗，界得啱通常都係讀嘅。嗯，好，我哋而家嚟啦。咁我哋好呢一個係咪？呢個 call 快，錯係咁我哋 call 快咧就係圈圈咁樣寫，再翻嚟。錯係錯判係一樣嘅。嗯，咦唔好啊，唔好用呢個咁顏色嘅，會擾亂你哋。我用綠色得唔得？咁樣 call 快得唔得？call 困咧就都係要反手寫咗先，跟住再畫個心心。錯判係人，人係啦，跟住呢個 call 快係水牛啊吓。哦，快咧係如我哋呢個都已經係粗口嚟嘅。如果我哋話人，即係話人哋，我哋廣東話話人哋豬咧，但我哋泰國通常話人哋牛咯，即係話人哋醜樣啊、大份啊、蠢啊，我哋就會話人哋快咯。跟住 call 甩坑錯圓圈心心前面要多個圈圈，再上翻嚟。嗯，我中意寫呢啲㗎，跳嗰啲，我一唱都一唱。跟住啦，蛇呢個咧就係餓餓，咁你就係圈圈落嚟。我哋全部要圈圈蛇先咯，圈圈落嚟再剔上去咯。嗯，咁呢個錯橙，呢個讀錯橙，錯橙咧就係好似可奇咁寫嘅，但係我哋要有條尾俾佢咯。當然點講？錯橙，錯做錯嘢嘅錯。錯
錯橙大笨象。係大笨象，哦，橙就即係大笨象。錯橙係嗰隻啤酒橙，係啊，beer橙邊啊橙，啊，beer橙。跟住呢個讀梳蘇，梳蘇寫嘅時候同錯橙差唔多圈圈，跟住有個心心，然之後下邊要有個圈圈咁樣再上。梳蘇，蘇係嗰啲鐵鏈啊，以前我覺得好似讀頸鏈有讀過。嗰個就係腮，係啊，用呢一個去拼咯。嗯梳哦喲腮腮。不過你識咗拼音之後，你讀嗰啲泰文會再準啲，因為你知道點發音。嗯，即係泰國用邊一個拼唔準？嗰個？點啊你？而家你個樣好 puzzle 啊！而家靜咗，平時喺嗰邊咁多嘢講，今日好安靜啊！突然間，可能落堂嘅時候就哦咁樣。我明啦，突然之間話梳蘇明咗。跟住啦，呢個錯刺，錯刺咧佢係一棵樹㗎。呢度我哋圓圓圈寫先啦。但係咧，呢個字咧其實就係得刺呢一個字係用呢個字母拼咯，冇其他字再用呢個字去拼。錯字，我真係淨係樹數。呢一隻樹咯，即係只係刺呢一個用呢一個字咯，即係佢得一個 vocab 咯。咁即係見到啲字，基本上知道嗰個係已經係解樹。係啦，樹。跟住之後就係藥影，藥影咧我哋要分開寫啦，寫咗上面嗰嚿嘢先，同埋咧嗰個好似逗號嘅嘢，你要寫喺右邊呢喎。本書嘅，你就唔會咁辛苦。OK，你要寫喺一邊喎，你唔好寫喺中間喎，即係呢一個咁樣嘅圈圈咧，你要當咁樣一半咁樣咯。你明唔明咁講咩？明。เข้าใจไหม啊？哦，เข้าใจ。即係佢側邊就喺一邊啫。係啊。側邊就側邊，係啊，佢就係側喺右邊㗎，佢左邊唔側。呢個字佔位咁大嘅，係啊，藥影，呢個係藥影。第二個燈。得唔得？跟住呢個啦，錯滿呢個係後邊錯滿錯，咁咧就係圈圈寫個心心，再寫個 N 字。滿錯咧係咩嘢啦？滿錯係一本嘅印度嘅史書啦，叫做《羅摩衍那》，有冇聽過啊？拉瑪亞好似講過。一個佢入邊一個最靚嘅女神咯，女主角嘅阿媽，咁咧就叫做滿錯。錯錯，係啦，Moon 就係嗰個女主角個媽媽個名咯。當然最靚一定係女主角啦，但係未有女主角出場之前咧，就係呢個 Moon 係最靚嘅。錯錯，而我哋咧泰國，其實你如果你睇有時間嘅話，睇呢本書咧，你就會好明啦。你就算去印度廟啦，去泰國廟嗰啲嘅壁畫咧，就係呢一本書入邊嘅場景，一啲著名嘅場景。同埋咧，泰國有冇聽過孔劇啊？有啊。孔劇就係非遺噶嘛，入咗嗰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嗰個啦。孔劇嗰個劇目咧就係呢一個故事咯。咁呢個故事嘅泰文版我哋叫做 Namagian，係啦。入邊嘅內容係同印度嗰邊有少少唔一樣嘅，即係泰國嘅版本會係大團圓結局啦。同埋咧，有冇聽過哈魯曼啊？有個猴神哈魯曼。即係孫悟空用佢嚟做一個藍本去寫噶嘛，
佢會即係印度嘅哈魯曼同埋泰國嘅哈魯曼，泰國嘅哈魯曼係會加咗好多娛樂嘅元素落去咯，即係會鹹濕啲啊、抵死啲啊、曳啲啊咁樣，即係冇印度嗰個咁正經啊，成個將軍咁樣咯。你有機會可以睇下，即係就係呢一本書再出嚟嘅。咁因為我哋點解呢一本書咁緊要咧？Rama 就係我哋而家拉瑪王朝都係用呢一本書，所以有啲咩成咩拉瑪一世、拉瑪二世嘅，就係用呢一個嘅主角個名去做噶啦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呢個主角咧，佢係印度我哋有3個神噶嘛。咁咧通常咧一有問題嘅時候咧，毗濕奴就要化身嚟到。即係嚟到嗰個地方去拯救嗰度地方嘅人啦。咁佢其中有一次嘅化身咧，就係做咗羅摩，就係 Rama。咁 Rama 就係之後做咗皇帝啊嘛。咁所以咧泰國人咧就相信咧佢嘅皇帝，點解我哋唔可以鬧皇帝？因為佢就係 Rama，係啊，佢就係神嘅化身，所以佢哋有神人合一咁樣。所以我哋唔可以鬧佢，係唔可以而家個褻瀆佢。皇帝都係神人合一。哇！咁你做得皇帝都好，你嘅福報好勁，你先做到皇帝啦，係咪先？係而家個即係如果我哋咁樣，唔係咁呢個係佢下一世啫嘛。即係佢意思，佢今世佢可以喺嗰個時間、嗰個地點出生，咁我哋已經知道佢上一世佢做咗啲乜嘢嘢做咗好㗎啦嘛。多好嘢，係啊，咁佢哋先有呢個福報可以喺呢個位咯。但係佢今年就唔係佢今世就係唔係，所以佢好有福㗎，佢乜都唔使做已經好有錢，所以佢係比咁多個皇帝最有福，就係第10個皇帝，即係全部就係好似就係佢報埋俾佢。就俾晒佢咯，即係全部前面都好辛苦㗎，又要第一、第二，頭幾個都要出去打仗，係嘛？即係跟住第5，即係嗰陣時就第2次世界大戰，跟住第6、第7都做唔得耐㗎，佢哋嗰啲好快俾人散咗喎，即係坐唔到，第8嗰個都未做皇帝已經死咗啦。嗰個追風㗎嘛，嗰個係咯。好，跟住之後啦，Torputao 呢個難寫少少啊，你要寫咗入邊圓圈，再寫心心，再咁樣出嚟，再咁樣兜上嚟。Putao 係老人家，我老人家係半跟住爛條尾。係啊，Torputao，Putao。跟住之後呢個啦，Nonne 都係圈圈寫咗圈圈，跟住寫咗個過繼，再反手咁樣寫呢個上嚟。Nan 咧係沙彌啊，我哋和尚叫 Plasong，我哋之前有學過 Plasong。Nan 咧就係一啲未成年出學佛嘅啲小朋友，我哋叫 Nan。係啦，咁我哋泰國咧。都係着袈裟啦，雖然佢哋，但係都係唔一樣㗎。我哋唔需要去拜呢啲靚呢啲嘅，因為佢哋係守嘅戒條唔一樣咯。如果真正咧係和尚咧，其實喺泰國唔係咁容易做嘅。首先咧，佢哋要真係要放低晒嗰啲咩塵世嘅嘢啦，即係同埋要好多個和尚去簽。去擔保你覺得你已經係放低晒，唔係話玩玩下住又話要還俗啊。即係嗰種，如果會還俗嗰種，我哋叫短期出家，係啦，嗰種又唔一樣嘅。咁嗰啲短期出家就係俾你體驗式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短期出家嗰啲，佢哋就守10戒嘅啫，最多守10戒。但係和尚咧係守227戒嘅。咁所以佢哋係去用佛陀嗰個標準去修練自己。咁我哋就只會拜啲係守227戒嗰啲。就係因為佢哋會修煉自己，有機會做到阿羅漢啊，或者有機會成佛噶嘛。咁我哋去供養佢，我哋就會有功德咯。係啊，咁所以係好唔一樣嘅。即係如果可能佢哋短期出家嗰啲，即係可能就係守10戒嗰啲係兩樣嘢嚟嘅。咁我哋在家，我哋呢啲叫在家弟子啦。我哋守5戒啦，知唔知邊5戒？有冇聽過？即係唔好殺生。唔好講大話，跟住唔好頭先唔好偷嘢，跟住唔好飲酒，
同埋唔好淫咯，即係唔好奸淫啊，即係唔好嗰啲即係搞人哋屋企嗰啲咯，係啦。但係佢哋一滴酒都係唔飲嘅，少少酒都唔飲得。因為咧唔係其實可以飲，我見到有啲阿宅都會飲，但係咧因為我哋如果飲酒，我哋會亂性啊嘛，但係其實我哋要修煉就係要自己好集中啊嘛，即係好似儲完之後，跟住又好似又破咗咁樣咯。嗯，係啊，嗰個，但係佢哋可以食煙嘅，我想，因為食煙係冇喺呢227個戒嘅。我嗰時咧喺度研究啦，點解會有227戒咁多啦？原來咧嗰陣時佛祖嗰陣時仲喺度咧，係真係有啲人係犯中227戒，所以佢先有，即係所以每一個戒就係有人犯咗呢樣嘢咯。總共有227個人。係啊，跟住嗰啲人犯戒嗰啲係癲，係好搞笑。原來以前嗰啲人佢係好好笑咯。我見到佢咪話唔好奸淫咁樣啦。咁跟住阿佛祖就話：如果你係着袈裟，你就不淫啊嘛，直情唔可以做呢樣嘢。但係如果我哋再加唔好奸淫，即係唔好搞到人哋屋企啊，我哋都當即係可能你俾錢買 service 都唔當係奸淫，即係嗰只係交易咁樣咯。即係我哋可以咁樣去理解嘅。係啦，或者可能同自己另一半嗰啲都唔算嘅，但係如果同一啲唔係你嘅另一半啦，即係或者你去搞人哋嗰啲強迫人哋嗰啲就係叫奸淫啊嘛。跟住咧，咁跟住原來有咗呢個戒之後咧，佢哋好搞笑喎。跟住佢哋話要傳宗接代咧，跟住就除咗個袈裟，又要同個老婆搞嘢咁樣，跟住又可以着翻嚟。即係以前就係咁。跟住阿佛祖就話唔係，係唔可以，即係佢先有呢一條例咯。跟住之後咧，就仲有一條例就好搞笑啦。跟住之後佢哋就以為唔可以同老婆，咁就可以同男啦。OK，係啦，跟住之後你又多咗一條嗰個例啦。跟住之後咧就係話唔得啦都。然後跟住佢哋會搞動物咯，所以係好好笑。因為佢哋以前冇乜即係教育冇多啊，係啊，冇乜教育啊。 OK，係啊，同埋佢哋都係書係冇讀書啊，即係原來係，所以佢哋先有咁多呢啲例去。但係呢啲其實呢啲戒條只係幫佢哋點樣去成佛咯。係啊，所以佢哋和尚係照鏡都係唔可以照鏡。OK，影相唔可以笑啊，咁樣呢啲咯，咪都係一個規例嚟嘅。因為佢哋係唔可以，你應該要放棄晒連個樣呢啲慾望都要放棄。因為你都冇頭髮，其實冇咩要睇啦，咁樣。OK，跟住呢個啦，破他限就係圓圈加個 N 字，得唔得？破他限。跟住之後就係得唔得？破他限圓圈，跟住 N 字咁樣。跟住之後呢個破痛，破痛咧就係冇圈圈嘅，咁但係我哋都要一筆過寫就咁樣咯。破痛，我睇唔喺呢本書度，喺度啊，我睇後尾嗰度個旗仔。係啊，我點會唔喺本書度啊？喺後邊咯，前面咯，仲係咯，係咯，我同呢個係個 font 一樣啫，個 font 見到有少少。書跟住啦，老鼠呢個係 nonu， no 係啦，咁你圓圈再上翻嚟 nonu。我哋女仔咧叫自己做奴噶，溝通個高音係冇噶，佢係破痛嘅破高音咪妥咯，妥痛同埋妥彈。我nonu 路係啦，跟住呢個就識啦，係咪？呢個破攀課分。讚咧係我哋拜神嗰啲碟啊，我哋平時人係用讚噶嘛，用助讚嗰啲讚去食飯噶嘛，但係如果係神佛嘅話，我哋就會用嘆咯，分開係啦，高腳嘅，跟住就係課分，分就係牙齒，跟住就係破審炮，破審炮就係帆船。
跟住之後咧就係磨馬，磨馬應該識寫啦，磨馬就係馬，嗯，跟住之後啦就係磨馬，咁緊得切啊？會唔會快得滯啊？呢個破審炮磨馬，嗯，跟住之後就係又一。嗯，又一啦，個一啦，佢係解夜叉，佢係一個族嚟噶，一個種族嚟嘅一個一呢個，所以唔係全部都係好噶吓。一佢本身係一啲唔好嘅神嚟噶，唔好嘅都唔係叫神啊，一唔可以叫神，一嗰啲咩就係夜叉夜叉族嗰啲咯，係啊係，佢係食人啊食鬼啊咁嗰啲噶嘛，跟住但係咧，佢係得呢一個 Taoiseach 係呢一個佢先係天神咯，佢係一嘅種族嘅天神咯，咁所以就係得 Taoiseach 佢就會可以佢就可以控制到啲神啊鬼啊所有嘢咯，同埋咧 Taoiseach 咧佢係掌管晒所有天神嘅財富咯，佢係 bank 嚟嘅。嗯，天神嘅 banker，所以佢係最有錢嘅天神。OK 咪？嗯，跟住啦，draw 你就要下邊圓圈寫起，再寫翻上邊 draw，讀唔讀到咧？draw，係啦。嗱，有兩種練方法，其實我哋只係要放鬆條脷就可以讀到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咁樣咯，就練鬆條脷，係啦，呢個係其中一個練嘅方法。第二個咧，你就要撳住呢兩邊 draw，係，你撳住兩邊嘅肌肉咧，等到自己條脷發到力嘅時候，就讀到 draw 啦，咁係啦，咁你就感受到 draw。draw draw 係 Florence 放棄咗咪？有啊，攞佢哋明就算啦。唔係啊？呢個要話俾你聽係練到嘅。我以前係讀唔到呢個音㗎，我揾咗好多方法去讀呢個音啊，學咗幾廿年啦呢個音，我終於揾到個方法讀到。係解船。船係船，骨有咯，我哋之前學嗰個就係呢個。係啦，跟住羅練係馬騮，羅練係咪啦？係，跟住就係圓圈寫先啊，都係圈圈寫先。你哋寫嗰個羅練同埋助讚咧，寫得好似嘅其實。羅練所以要助讚要企高啲寫。唔知點解寫下寫下就會兩個越嚟越似啊！即係有陣時助讚咧，唔知點樣咁樣寫啊，我都唔知點樣寫，我都覺得好奇怪。助讚嘅圓圈喺中間，係啦，羅練跟住嘅圓圈喺底。和餅嗯，和餅都都係圈圈寫先，戒指，跟住就係 roll 啦，就好似破棒再一個圈圈，跟住看到哭都係㗎，好似我牙，再上面一個圈。哦，咁我哋就完成晒呢個低音，你哋翻去再溫啦呢個。哦，和餅。OK，跟住我哋就要講下，我今日咧教 bakery 啊，近濃崩啊，有冇中唔中意食近濃崩我見佢笨， ？Marco，你使唔使學啊 bakery 啊晚餐確點咁笨？ ？bakery 啊，嗯，得未啊？寫完未啊？呢個呢個係羅代音。布啦， OK，唔該，得啦，搞掂。好，跟住之後同埋看哭，
我哋下次會再繼續嘅呢一 part 度，唔使驚。今日聽唔明，唔使驚。可唔可以去邊？去哪啊嘛？你話有獨立出過1、2、3，唔啱，有個編賽喎。 No，可能你要影低呢兩張，我寫得會唔會太亂啊？不過都唔緊要啦，我呢個我陣俾翻你哋，係咯。第一個係俄語咯，第二個係幼影，幼影有兩個音嘅，幼影同埋幼音。幼一係呢個，第二呢個，有冇啊？呢個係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呢個 non 呢個錯詞嚟 non 係啦，non 同埋 nonu 有冇圈？跟住之後磨馬，跟住就係羅連和餅，係啦，齊啦。呢個錯編開咗。呢個冇錯，呢個呢個咧啱啊。咁咪幼影同埋幼一啊嘛。開咗1哦。係啦，呢個同呢個同一個音咁，啱㗎。OK，咁就7個音。OK， 7個音應該有10種寫法咯，得唔得呢個？咁我哋嚟呢個 bakery 啦。呢個就冇咁辛苦啦。Apple 翻嘅。好，係啊，唔緊要。今日好，Evelyn 先。本確諾貝爾馬芬學淺級咩意思啊？捧可咁我想 blueberry muffin blueberry 係啦。muffin 咧 muffin 係啦，學淺6個6件，淺係件。捧可 blueberry muffin 學淺 club 咁我明啦。blueberry 可咪想要 yes 可但係又唔同可呢樣，我哋嗰個可 tot 個可咯。捧可哇 blueberry 捧可，係捧可。但係呢個捧可，我唔係個 P 應該係 R。捧可，係，有用 R 轉翻 R 打出嚟㗎。捧可 KOR 捧可 Burberry Muffin 6千 Club。OK， 跟住Alvin 第二。อยากเริ่มขนมขนมปังสำหรับแซนด์วิชนะคะ點解咧？อย่าลืมขนมปังสำหรับแซนด์วิชนะคะอย่าลืม即係咩啊？แซนด์วิช係三文治啦，啱啦。跟住咧，ขนมปัง就係麵包。我哋ขนม係 snack 噶嘛，ขนมปัง即係賓啊，就係麵包。สำหรับ就係 for 咯。ลืม嘅意思係อย่าลืม，唔好唔記得。อย่า係 don't 啊嘛，ลืม係忘記咯。อย่าลืมขนมปังสำหรับแซนด์วิชนะคะ。即係好似 remind 人哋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用อย่าลืม咯。如果唔記得啦，我唔記得做功課，ลืม做功課就係ทำกันบ้านฉันลืมไม่ลืมทำกันบ้าน ไม่ลืมอย่าลืม อย่าลืม ทำกันบ้าน กันบ้าน โอเคอย่า ฉัน ลื ลื ม มทำกันบ้าน係啦。如果我唔記得做功課，ฉันลืมทำกันบ้าน อย่าลืมขนมปังสำหรับ sandwich สำหรับ係สำหรับ係 for 咯，專貨就係สำหรับ for 咁解 FOR 係 FOR。แซนด์วิช即係因為佢要買係 for sandwich 嗰隻ขนมปัง咯，即係嗰啲方包嘛。ขนมปัง有好多種噶嘛。好，跟住第3 Florence。男士
係我下眼斜吹閉葉，誒下龍斑馬輪條條帶米。好啦，none 呢個咪係咯咁嘅意思，就呢個係口語嚟嘅呢個，所以我哋泰文其實冇嘅，不過我哋成日都會講 none。他眼咁啊，他眼就係咁啊。เธอช่วย即係咩啊？幫閉葉葉即係攞咯。ขนมปังมา1條就一條啊。如果1錢就一塊或者一件，1條就一條咯，即係佢應該係攞一條方包咯。1條ได้ไหม？下輪就吹第一ขนมปังมา1條。係啦，none 咪係咯，咁樣咯。OK ไหม？好，跟住 Evelyn。ฉันจะไปหยิบขนมปังโฮะลาวีสาแล้วสาไหลเป็นฮันโหมันดีกา sorry มันดีกว่าก ว่า กว่า ขนม ขนมปังขาว OK，我哋逐句睇啊。ฉันจะไปหยิบ我我想去攞攞啦，係啦。ขนมปัง whole sorry 呢個係應該 whole wheat 啊 咩嚟 ，whole wheat whole wheat 嗰個咩啊？全麥麵包啊，whole wheat 啊 whole wheat 唔使要啦，whole wheat 麵包。跟住啦，slice 即係切片啊，slice เป็นแผ่น即係 slice 係英文嚟㗎，slice 係啊，slice เป็นแผ่น即係一塊塊。เป็นเพราะ記唔記得點解？เพราะว่า因為係啦，มันดีกว่าขนมปังขาว。ขนมปังขาว你估係乜嘢？屎ขาว個ขาว，白色。好過白麵包啊。มันดี มันดีกว่า即係好過，มัน กว่า即係過咯，即係 better than 個 than。即係如果當我哋比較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用掛咯。即係好似我覺得阿 Jolene 靚過阿 Sammy 咁啊，Jolene 水掛 Sammy。咁但係如果我中意啲咧，我就要講我哋就唔係 chop 掛，因為 chop 係動詞嚟噶嘛。我哋掛一定要係 adjective 先可以加噶嘛。咁我就會係 chop，可能我會係講chop 茶 mark 掛咯，我會用 mark 掛咯。多啲咯，就唔可以 chop 掛咯。但係你可以ดีกว่า、สวยกว่า、ใหญ่กว่า，即係嗰啲咯，或者可能方便啲、สะดวกกว่า咁樣都得咯。但係如果你中意乜嘢，就要 chop 乜乜 mark 掛乜乜咁樣咯。OK ไหม？好，跟住Alvin 啊。ฉันอยากสั่งมีวันเกิดให้ สั่ง แม่ เค้ก啊。ใส่ฉันอยาก สั่ง สั่งเค้ก วันเกิด วันเกิดให้แม่คะ 點解啊？你想幾多號買個蛋糕俾我？蠢喎喂！我想幾多號？我想สั่ง係咩啊？สั่งอาหาร個สั่ง係 order 或者訂咯。เค้กวันเกิด即係咩啊？我媽生日蛋糕。生日蛋糕ให้แม่ค่ะ係啦。ฉันอยากสั่งเค้กวันเกิดให้แม่ค่ะ。OK，跟住 Florence 啦。ได้ครับผมอยากได้เค้กแบบไหนครับ點解啊？เค้กแบบไหน係款式咯。咁即係點解呢句？你想要咩？你想要咩款？好，跟住 Evelyn 想要咩款？句得咁長嘅。好，ฉันอยากได้click เขาได้拉และ cream ครีม ช็อกโก chocolate แลต เพราะว่า ว่าใน
咩 chop 咩 chop chocolate chocolate mark？ mark？點解啊？我佢要訂個咩蛋糕啊訂個？cake chocolate 朱古力蛋糕 cream 都係要 chocolate。 cream 都係要 chocolate，嗯因為我好中意咩啊咩啊阿佢哋媽咪阿媽好中意朱古力，啊，係啦。好ฉันอยากได้ cake chocolate 辣嘅意思係包住或者圍住，都係要 cream chocolate。其實英文嚟嘅呢辣對。辣即係淋辣上 cream chocolate。pot 即係因為咯，pot 或者 pot 蛙都係因為咩 chocolate 乜我ชอบ 好 chocolate ชอบกินไหม 前 chocolate 台添。 ชอบเค้กแบบไหนคะ ชอบกินเค้กไหม ฉันชอบช็อกโกแลตข้าว หืม ค่ะช็อกโกแลต อ๋อช็อกโกแลตขาว啊，ขาว 唔係烤啊，烤係飯。我諗緊好恐怖啊！呢個組合，完全搞唔掂。哦 OK，呢個就係聲調啊嘛。係啦啊，chocolate ขาว。哦，OK，ชอบกินเค้กแบบไหนคะ ดาร์กช็อกโกแลต 咩啊？得辣啊？得得得㗎？得哦，chocolate ดำ。ช็อกโก ช็อก แล โกแล ต ตดำ 啊，黑朱古力㗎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唔同嘅你兩個。你咧，Florence 咧ชอบเค้กแบบไหนคะ中意咩蛋糕？咩蛋糕？cheese 啊，cheese cake 嚇係 cheese 有 cake。 cheese 哦係係 cheese OK，ชอบกิน cheese cake，我都淨係中意食 cheese cake，唔中意咪 chop 見 cream。同埋咧，泰國嘅 cream 咧，嗰啲 cake 嗰啲 cream 咧係鹹嘅喎，我哋落鹽噶嘛，咁就好想試下，香港係糖好喎，想試喎呢個。泰嚇國即係全部都係辣，即係佢個 cream 係鹹，即係佢個包係甜咯，所以佢係鹹加甜，我就覺得 OK 咯。但係香港係甜加甜咧，我覺得好反胃，正響都會，好似海鹽，即係好似椰汁嗰啲味海鹽咁咯啫嘛，係咯係啦係海鹽咯，即係椰汁咪鹹嘅，跟住你加啲甜品度咪好似椰汁飯，唔係芒果糯米飯咁樣個係啊係啊 pattern，甜加鹹咯。不過我哋要試下啦，咁住邊？你去70蚊買都已經係嗰啲味㗎啦，你或者 S&P 啊嗰啲都得㗎，簡簡單單嗰啲可以試下。所以我如果咧我食嗰啲蛋糕咧，我要去啲真係即係唔係美心嗰啲，我要去啲真係佢會喺現場做嗰啲 cake shop 咧，跟住同佢講要加鹽嗯， ，no 咪成咁蛋美心嗰啲就唔得㗎嘛，佢 standard 晒啊嘛。但係有啲佢哋係現即場做㗎嘛，係啊，就同佢講可以細加鹽細姜啊，細標嗯好，跟住 Elfin 啦，ได้ครับ คุณอยากให้ คุณอยากให้ทานปลา เขียน อะไรบบ น นเค้กไหม ได้ครับ คุณ 呢個明啦，係咪？คุณอยากให้ทางร้าน你想你係咪你需即係อยาก即係想啦，要啦，ทางร้าน即係鋪頭，เขียน即係寫啊，เขียนอะไร寫啲乜嘢？บนหน้าเค้ก就係即係 cake 嘅上邊咯，半係細，หน้า就係個面咯。即係通常你買生日蛋糕你都想噶嘛，咁如果你直接同人哋講，你咪話鉗，你咪話唔該幫我寫咁樣，咪吹鉗，跟住你想寫啲乜話俾佢聽 ช่วยแค่ Happy Birthday 啊？ใช่我哋記唔記得 Happy Birthday 泰文點講啊？สุขสันต์วันเกิด สุขสันต์วันเกิดสุขสันต์วันเกิด สุขสันต์วันเกิด SUKSAN สุขสันต์跟住วันเกิด生日，呢個 OK 係咪呢個？好，跟住阿 Florence 啦，啱屎係。嘅你好似講完一句句都好搞笑，Nancy、Elsie 咁樣啦，應該係 Elsie。ที่ เขียน ว่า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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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สุขสัน สุ ต์ ขสันต์วันเกิด แต่ แต่ คุณ คุณแม่สุด สุดวิเศษ วิเศษ แ แม่ต้องชอบ น่ แน่ ๆ好啦，Elsie 好啊，咁樣咯，就我哋就 Elsie 咁樣，我哋平時係要噶嘛，
要啦，ขียนว่าสุขสันต์วันเกิดเขียน知道啦係嘛？寫สุขสันต์วันเกิดแต่嘅意思係 to 咯。คุณแม่就係母親大人啦，สุดวิเศษ就即係全世界最 super 嘅，สุดวิเศษสุด嘅意思係最咯，วิเศษ就即係最犀利、最 super、最厲害嘅。跟住啦，咩當 chop 當嘅意思係一定 chop 知道啦係嘛？呢呢個字我哋口語成日都講嘅，呢咧即係解一定。即係嗰啲100%，我肯定咁嗰啲咧，我哋就會加個呢喺後邊噶啦。通常講人壞話是非，我哋都會講呢啲呢，係啊。但係嗰條友咧呢乜乜乜呢噶啦，咁樣我哋通常就會咁樣講。通常人哋背後先講嘅呢啲哦， ，OK 咪？咩？或者我哋問人哋肯唔肯定呢咪都得嘅。咁你就可以答呢，咩？我肯定。OK，點翻啲啊？下一句。下一句到你啦。啦，肯定嘅嘛，呢米肯定係啦，好呢咪嗯，ขนมปัง。ขนมปังไม่熟，咪熟嘅意思即係唔新鮮，熟即係新鮮。我哋咧現金咧都係งินสด嘅喎，cash，新鮮嘅錢，三個都可以。係啦，熟係啦，新鮮，OK 咪？新鮮。好，後邊啦，ฉันชอบ ฉันชอบขนมปังที่ แปลกหน้า แปลก หน้า หน้า แปลกหน้า嘅意思係特別或者奇怪，或者係我未見過，แปลกหน้า，แปลก即係奇怪咯，怪咁我哋就叫แปลก，啱我呢句。係嘛？真係㗎。係啊，我係 black。係啊，如果係嗰個人好奇怪咁，咪困 black，或者點解今日咁奇怪嘅？ทำไมวันนี้Evelyn black 咁樣咯？哦，我好眼瞓啊，今朝到而家。眼瞓係ง่วงนอน，溫浪，ง่วงนอนมาก，溫浪白。係啦，ง่วงนอน。OK，好啦，我哋講埋呢幾個，跟住阿 Florence 啦，คุณช่วย ช่วย หน้า แทน หั่น ขนมปังมีแผ่น แผ่นได้ไหม ได้ไหม ครับ係啦，คุณช่วย幫手หั่น嘅意思係切啊，หั่นขนมปัง。หั่น นี่ 切 this 蘋 咯，果，หั่นแอปเปิ้ล。係啦，หั่นแอปเปิ้ลเป็นแผ่น，即係切一塊塊，係啦，ได้ไหม？所以如果你叫人哋幫你切點講啊？ขอ春ช่วยแผน ผ่าน 如果簡單啲就係หั่นให้หน่อย，係 แผ่นแห้งนี้ หั่นให้หน่อยค่ะ，หั่นให้หน่อยครับ，或者ช่วยหั่นหน่อย都得， ช่วยก่อนนะ 得唔得？我哋諗到就係啊，要作一個全句。十到邊個？到你？我ขน 到ม邊個啊？唔係喎，到你喎，好似ต้อง我啊係啊，ขอขนมปัง ขอขนมปัง แบบ แบ นี้ นนี้ สองแถว แถว ค่ะ ค่ะ 點解咧？ ค่ะ ขอขนมปังแบบนี้，我要呢個款，แบบนี้我想兩條要係啦。如果你要兩件嘅就2錢。上前上條嗯ค่ะ 好，跟住阿 Elvin 啊， นี่เป็นอาสิรสชายอะไรครับ นี่เป็นอาสิ ไอ รส ซี ไอสีร ร ส สชา ชา ติ ติ ใช่啦。 อะไรคะ นี่เป็น係啦，ไอซีรสชาติ，รสชาติ就係解味道，或者你唔使用ไอซี噶啦，你就直接รสชาติ啦。นี่เป็นรสชาติอะไรคะ唔使記咁多，就係รสชาติ，รสชาติ即係呢個係咩味咯？呢個你哋應該成日都會問噶啦。如果你見到啲白嗰啲，即係你香港你未見過都係白噶啦，咁你咪問佢รสชาติอะไร？咁你可能要問佢หวานไหมหวานมากไหม？ เป็น 即係甜啊甜啊鹹啊嗰啲อะไรคะ？係啦，รสชาติอะไร？อืม 好，跟住 Foreign ที่นี่
啲立探剔茶朗蛋定晏。訂晏咪咪卡係啦，啱啱我咪講話你如果我想叫人哋新鮮做咧，咁就係氹咯，即係新鮮做。咁粒氹會唔會接受做蛋糕？七朗係慶祝，訂晏係結婚。七朗係慶祝啊 celebrate，跟住訂晏係結婚。啱啱阿買結婚啊，你有冇見過堆同埋買嗰個明星？泰國最靚嗰個女主角同埋嗰個男仔係結婚，啱啱星期日。邊個？泰國即係做嗱嗱鬼妻嗰個。哦，係訂晏，佢喺自己屋企訂晏。OK 咪？泰國啲明星做唔係嚟嚟去都嗰幾個，做啲嘢嚟嚟嗰幾個，其他都冇得拍戲嘅。睇親啲戲都係嗰啲人，哦，劇集會多啲唔同。係咯。佢哋一定收到啊嘛。嗯咁你投資者就會揾呢啲噶啦。好，跟住阿 Evelyn，哦，陳日ได้ได้ตอนตายไอสิงพรุ่งนะจานสองหลอกค่ะ唔知係嘛？ OK，ฉันอยากได้โดนไอซิ่ง โดน เคลือบ เคลือบ โดน เคลือบหน้าต่าง ลูกน้าตัง2 โล ส ค อ รับ งโลแม่นี่ค่ะ 我都唔知佢哋啲咩蛋糕添。做嘅 icing 咩嚟㗎？Coop 嘅意思係包住咯，一啖就係嗰啲甜咯，即係再嗰啲咯。哦，係啊，爽露嘅意思係2打咯。糖霜嗰啲，嗯，紅山蛋糕係啊，嗰啲爽露啊，唔係爽露啊，sorry，爽露，睇下先，爽露係2 kg，爽老人家個老咧就係2打。呢個呢個係係老係啦，呢個爽佬2打，咁你就括住2打咯，1打就係1佬，一半咧半打咧ครึ่งครึ่งโหล係啦，嗯ครึ่งโหล。通常買 donut 買麵包你都係ครึ่งโหล1โหล咁樣噶嘛。OK，跟住 Elfina ที่นี่มี คุกกี้ คุกกี้ไรน้ำตาล ขาย ขายไหมครับ อ่ะมีคุกกี้係咩啊？ โอเค 係啦，無糖嘅奶น้ำตาล ไว้ของ ไร้ เรา น้ำตาลหมู ขายไหมคะชอบกินคุกกี้ไหม ชอบกิน 呢個係อ้วนมากๆ啊，肥啊，อ้วน啊， ไม่ชอบเลย อ้วน啊。ชอบกินขนมปังไหม ชอบกินขนมปังมาก มากอ่ะ你咧ชอบกินไหม อืมหรือว่าไทย มาโคเป็นเชฟขนมปัง อืม如果係即係ขนมปัง ทำ嗰啲就成 整ทำขนม ทำขนมปั ปั ง ง 係佢係 chef 㗎嘛 chef ทำขนมปัง 整佢哋整㗎，哦，係啊，我俾片你睇，咁啊去咗我啲學生嗰度整蛋。咁揾下係咩事？去教佢哋整腸仔包，好搞笑啊！我啲學生喺馬來西亞開餐廳，但係佢哋2個都唔識做餐廳。哦，唔係啊，你老細你識得點人？所以請人。